我哋講成節啦，講夜王，最舊你哋真係好似就係唔記得咗佢係嘉賓嚟㗎。係啊，真係淨唔記得咗。我哋真係係夜王係問我哋，唔係因為我哋講咗你最近嗰啲作品，搞咗 party 咁，跟住然之後就講翻你個故事。阿賢仔，我叫你賢仔，應該點叫你咧？我叫佢 DJ 賢嘅 DJ 賢啊 ，DJ 賢嘅。係我以前叫佢哋有個花名嘅，唔知你講唔講係咪？我哋叫佢下巴仔嘅。點解下巴仔啊？我其實講真我都唔知喎，頭先我先問佢，因為細個咧，我好中意踢波嘅。有陣時嗰日彈吉他嗰期咧，好中意踢波。咁啊細個志願做一個足球明星嘅，但係咧就成日拗柴，跟住有一日咧踩波車，跟住就撲咗喺度，撲咗喺度啦，係啦，個下巴落地，成忽肉冇咗。嗰陣時仲係因為有好大條傷口，好大條傷口。嗰陣時我記得好似係唔知中3、中4，差唔多我啲都要幾針喎，都要好多針啊，係啊，5、6針到啦。咁即係心公子你識佢嘅時候，佢已經好翻。咪讀緊書咯，不過個名就叫下巴仔，16、17歲啦，16、17歲嘅時候咯，佢下巴仔咯，係咯。所以我哋通常知啦，佢叫下巴仔。唔知啊，咁又係啊，我哋通常叫佢下巴仔啊。因為嗰陣時就成日搭住塊膠布啊，跟住好耐啊，因為係帶塊膠布針啊嘛，係。咁如果咁樣上台彈嘢好突出下喎，同埋上台除嘅。嗰陣時未發育咧，有細粒咧，咪會叫下巴仔咁啊。係佢係細粒嘅，係啊，佢係細粒嘅，佢好吃得開嘅，對 band 都同佢玩嘅。我哋嗰啲乖，我哋 band 乖啲嘅，咁我哋就匿埋喺二角嘅。佢哋嗰啲就 friend 啲嘅。佢哋個個都 friend 嘅，咁好啦，咁肯定你係一個高手嚟嘅，高手嚟嘅，係啊，高手大家先中意同你 friend 嘅啫嘛，師承神童喎，神童都 number one 㗎啦，都唔係嘅，咁啊個個都跟阿神童都學到唔少嘢，係啊，好老師嚟嘅，好老師嚟嘅，係啊，咁好啦，咁啊講完到你嘅，翻 VHS 嗰個，翻 VHS 你做 DJ 賢嘅身份，因為吉他賢咧就大家少見你彈啦，DJ 方面就。成為咗 DJ 開始就由嗰陣時候開頭 jazz club 開始，開頭 jazz club 跟住就即係自己摸啦，即係有啲哇見到喺度學佢話齋，喂唔好嘥喺摸咯，咪自己練咯，練下跟住見到喂有個比賽喎，膽粗粗咪走去參加，跟住又贏咗個冠軍啦，不過個比賽係啤酒搞嘅，都係啤酒搞嘅，係啊啤酒搞嘅。嗰陣時係打咩㗎？嗰陣時要？嗰陣時係打啲 rave party， 打 rave 嘢嘅，rave 嘢其實係都有啲難度，因為 rave 嘢咩叫 rave 咧？咁佢嘅 rave 嘢咧就係冇乜人唱歌嘅，係咪音樂為主嘅？咁啊啲人就要靠你，即係要明你做緊啲咩嘅，推情緒係啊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有啲人唔明咧就唔明嘅，有啲人即係你要好明。即係可能要飲多2罐啤酒，就會明啦，就會 feel 到啦，係啦，對多2罐啤酒去玩咯。簡單講緊個點樣明咧？即係佢係有啲咩 flow 會令到佢哋覺得威啊！你同我溝通緊，因為好似一個古仔咁樣咯。你要帶佢上山，帶佢落山，落山可以入隧道，入個窿度，跟住迷幻下先，跟住喺個窿度又要出翻嚟咁樣，又可能落個深海潛落去潛水咁樣，又上翻水就哇好猛陽光，好開心。喂呢樣嘢我想問喎，因為 rave 嗱，即係咪要打中嗰種氛圍？放大啦，放大個氛圍。係啊，都要嘅，因為其實佢哋嗰啲音樂，佢哋做出嚟都係嗰啲有故事性啦，有故事性啦，要你去諗咯，要你去即係要去感受、去研究咯。只不過 Jimi Hendrix 嗰啲佢就係original 嘅樂器，即係實體樂器，吉他即係人彈嘅，但係佢rave 嗰啲就電子嘅，用電腦去做出嚟嘅，因為啱啱96、97年開始嗰段時期咧，就係最電腦開始改變啦，開始慢慢升級啦，咩386、486，跟住 Windows 98啦，開始係咪 Windows 98啦 ？Windows 98、486已經升緊級，係啦，Apple IIe 啊，Apple IIe 升到99年咧，Windows 好似98到啦，95、98嗰個年代咧，就開始原本佢嗰個電腦錄音咧，初就得8 track 嘅啫，跟住變到16 track， 跟住變24 track， 跟住咧就變到無限 track 啦，可以係啦。咁啊開始就嗰個電子音樂啊開始越嚟越
豐富啦，就好多人去玩個電子音樂。原來係咁嘅，就係因為track 數多咗，個電子係又唔同晒。係喎，因為個層次個 layer 多咗啊嘛。咁變咗去電子音樂，佢個 layer 多咗，你就會聽嘅嘢就會做嘅人就會做多咗落去。不過都係喎，如果你咁講法，我記得嗰陣時候聽翻電子音樂好早期咩 craft， 我唔識讀個德文啊 ，craft 嘅 craft 嘅 model 嗰啲係啊，第一次即係做 live 嘅 performance， 我睇過一個都真係喎，嗰啲聲咧係嗰啲即係啲怪嘅電子聲嚟嘅。冰島音樂咯，係啊，冰島音樂咯，係啊，即係真係同電，即係因為嗰陣時候個電子嗰個track 或者電腦嘅科技啦，做聲嘅科技冇咁好啊嘛。而家你諗下喎，係個個走咗出街。係呢隻聲啦，即係求其揾隻聲出嚟就 sam 落，即係就放落去，就 sam 落去就變個唔同音啊！呢啲係嗰陣時候做唔到嘅嘢哦，即係同科技有個關係。因為個電腦佢個進步啦，咁就變咗佢你諗到嘅嘢佢都做得到。哇！咁而家有 AI 會唔會突然間電子音樂會再唔同啲咧？嗱，我亦都有去都有玩呢樣嘢，其實，但係我就始終我都係唔去俾錢買個軟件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始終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哇好犀利，好犀利！我有試過，但係我覺得如果我買翻嚟，我會去對咗依賴咗佢，唔係依賴咗佢，我冇咗我個樂趣啦已經，我冇樂趣，因為你係追求，其實你係要做歌或者係你玩音樂咧，你係中間嘅過程啫嘛，你係唔識去變到識。你係唔嗰樣嘢唔識做到識嘅嗰個成功感啊嘛，即係等於你做音樂，你係彈唔到個粒音，你要彈到個粒音；你唱唔到個粒音，你要唱到嗰下，哇！你先有成功感，就唔係話揾個人代唱，揾個AI 代做代唱。下高音唱唔到粒音 sam 落去算數。咁其實就冇咗個中間嗰個過程喺度，就唔好玩啦。咁我能力同我表現係乜嘢咧？就冇咗。唔好玩啊！唔係因為最正係咩啊？你嘅能力表演唔到咧，你就唔享受㗎啦。咁唔享受就冇意思嘅。係啊。唔係同埋一個 DJ 咧，點樣可以最令到成場人 high 咧？即係你可以揦住佢嗰個情緒啊、氛圍啊，一路推。我最記得㗎嗰陣時 Wave Party 咧好興咧，啲人去到高峰嘅時候咧，突然間音樂靜咗。突然間就係Michael Jackson唔知拋個銀仔落地下，砰一聲，跟住音樂一起，啲人就哇咁樣。呢一下咧，我覺得幾好。你好中意呢種？你真係好拿捏到，即係當中嘅人嘅情緒，然後一齊上同一齊起喎。呢下我覺得係好勁嘅，呢啲係。即係要 keep 住要你 creative 咯。你一定要可能有陣時我去最爆炸嘅時候。跟住可能打一隻鄧麗君出去，跟住啲人就即刻就會哇中晒，即係估唔到你會咁，係啦，估你唔到啦，估你唔到啦，係啊，但係正喎呢啲，好嘅咪正啦，唔好嘅就呢個就同創作一樣啊！即係你讀個喜劇嗰個 get 究竟中就全場笑啦，唔中就全場尷尬啦。係啦，但係你一定要走下偏鋒，踩下鋼，但係你一定要試喎，一定要錯喎，唔好怕錯喎。轉頭翻嚟繼續講。